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睇一間咧大興一期嘅中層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係啱啱裝修完嘅，非常之正嘅。再加埋咧，佢呢度嘅 location 地理位置咧係非常方便嘅。咁呢度行去西鐵站咧，講緊係5分鐘路程，非常方便嘅。好，而家大家跟住我鏡頭嚟參觀一下呢個單位。可以睇到咧，業主咧係擺咗好多心思喺 design 方面嘅。你睇上面呢盞璀璨嘅水晶燈，咁呢種間隔咧係非常適合嗰啲有2個小朋友嘅家庭嘅。點解咧？嗱，佢呢個間隔非常分明嘅，呢度咧就係飯廳嚟嘅，可以睇到非常清晰。咁呢度咧就係客廳啦。咁呢種佈置咧，呢種間隔咧係非常實用嘅，即係唔係嗰種水晶廳啊？水晶廳擺位、擺家私啊、擺電視咧就比較難。佢呢種咧就擺嘢咧係非常方便 convenience 嘅，而且咧大家可以睇到光線係好光猛嘅，空間感就足。窗外景色講真就麻麻嘅，都係樓景，但咧就勝在咧就陽光充沛啊！曬山咧好容易乾。kitchen 先，哇個 kitchen 好靚啊！啱裝修完，可以睇到咧真係閃閃發亮啊！咁呢種 kitchen 咧，可以講係人見人愛，光切係有窗嘅。睇下個洗手間先，洗手間係啱裝修完嘅，好市正㗎。嗱，注意咧呢度咧係主人咧喺設計方面咧真係花咗好多心思嘅，可以睇到咧。呢塊咁嘅鏡咧，其實咧係有一個觸控式嘅按鈕嘅，一按咧係會着燈嘅。咁呢啲都係新設計啦，係新材料喎。咁咧沐浴方面咧，主人係設計成暫物式嘅沐浴設置。咁呢啲咁嘅衛浴設備咧，都係新一粒嘅。從呢個角度睇下劑啊！夠啦，夠晒啦，真係啦。身形比較大件嘅人咧，都可以係沖涼沖得好舒服嘅。好，嚟睇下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咧可以睇到咧，咁呢個單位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光猛啊、陽宅啊，光線充足。入到嚟嘅話咧，俾我嘅感覺咧係非常旺嘅。即係我唔會有一種壓抑嘅感覺咯，我感到係非常之心情係非常之開朗嘅。窗外嘅景色，咁咧嗱，從呢個角度睇過去咧，空間感都係夠嘅。咁咧，因為呢間係客房咧，所以就細啲。但每間房都有窗㗎，注意啊，冇一間係黑房嚟㗎。窗外嘅景色差唔多，同客廳嗰度睇到都係樓景，但咧就好光猛啦，陽光充沛嘅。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咧，佢呢度嘅設置咧就比較 special 啦。大家可以睇到，從呢個角度睇過去嘅話咧，擺落張2米嘅床咧，3邊落床係肯定係冇問題嘅。咁咧，亦都係有窗嘅，可以睇到咧。嗱，從呢個角度睇下就係啦，空間梗係非常夠嘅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主人房嘅呢個空間梗係非常嘅闊落嘅。好，我哋從呢個角度睇下就係咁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個衣櫃咯。咁呢度咧，主人咧係冇做嗰啲訂製嘅家私嘅，所以咧即係冇嗰啲日長嘅櫃啊。咁所以咧有自己私伙嘅嗰啲家私嘅咧，家庭咧就非常方便啦，可以擺喺呢啲咁嘅位置。
即係可以按自己嘅喜好嚟擺咯，就唔會有嗰啲日牆嘅傢俬阻住咯。樓頂嘅高度咧係正常嘅。嗱，我而家係睇到窗外嘅景色咧，亦都係非常之，窗外都係樓景啦，係咪？但就勝在光猛。好，嚟睇下呢度嘅呢個間隔先。咁大家睇完呢個單位咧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揾我幫手嘅。